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黃日希，我今日同大家玩下 Roblox，今日同大家玩下恐怖遊戲，就係瘋狂電梯測試 Part 3第3集啦。今次咧，我發現佢好似有少少更新啦，佢更新日期咧係尋日嘅。咁我哋今日咧就同大家拍下佢更新咗啲乜嘢啦。我哋重溫下。呢度咧有2、4、6、8、10、12、14、16、18、20、22、23，有23個怪物，其中4個係一個標感嘆號，我都唔知咩嚟嘅。好啦，我嚟開始啦。我想呢個 VIP 啦。呢個你哋估下乜嘢？哇！好大聲！我其實後邊可以躲起嚟嘅，呢度就係最安全。但係如果怪物隨時喺側邊殺過嚟，而家死定嘅。哇！好嘈，所以咧我將個手機聲音調到靜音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大家都會被嚇死嘅，嚇到黐線話你聽。咁我哋其實唔係今集，我哋會拍香。咁有啲人疑問啊，咁今集唔係拍香港歷史博物館咩？點解要拍 Roblox 啊？其實因為咧香港歷史博物館咧，因為今日係端午節，所以咧佢就會係關咗門休息嘅。所以咧我都冇辦法同大家拍到，所以今日咧就由呢個 Roblox 遊戲代替咯。如果下集我有錢嘅話，去尖沙咀咧，我就可以咧同大家拍下歷史博物館。如果呢個人好似係佢嘅身真好靚，嚟啦！一個好似全身好似得眼睛同埋呢個面咯，大家人想送死啊！其實有啲關卡咧係有啲係關卡必死嘅，走！哎呀，好傻閪啊！好傻啊！我行錯咗方向，好傻啊！真係。好，開始。而家第3關，我身上有5874蚊，呢啲錢用嚟咧可以咧救你嘅生命嘅。只要去到大廳，啱我死咗你就知噶啦。呢個係哇！呢個關一定死定。呢個咧全部人咧對我嚟講應該係必死嘅，因為佢哋怪物佢隨時都會咁樣無名之間咁隨時出現喺你嘅位置，所以我覺得呢個關卡一定係必死嘅。哇！咁多人指我，唔好指我啦！嚟啦！藍色版嘅呢個人叫我是海盜王咩海賊王係咪？我邊有聽過海賊王？哇！小心啲！我覺得佢隨時都要衝上嚟。我想呢個關卡唔係持續幾耐嘅。第3關。不同國語，考翻呢樣。我頻道咧拍咗2部韓語嘅影片啦，大家都知我嗰個影片而家咧停止發售啦。咁我到時候會同大家拍翻下。咩？哇！呢個係三星手機嗰個呢個就下水道啦，係小丑經常出現嘅地方，所以呢個水管咧經常都會鬧鬼嘅。
呢部冇殺到。水啊！水啊！黑咗，哇！你點解黑咗嘅？一邊吸啦，嚟啦！誒，水唔見咗，太空出嚟啦！哇！全部都喺晒下邊嘅，仲有嗰個海賊王都喺下邊，仲有嗰個 YUAN 2020，嗰個好似我睇過嗰個頻道。嚟啦！小丑發住紅色光嗰個，發光嗰個人就係啦。好，而家第5關。我就知道直播哟，我就发了个直播哟。好啦，下一關係，啲圖我放咗先啦。呢個係石頭人，我知啦。如果佢個箭咧會發火，只要佢變大咧，因為咧你可以喺外邊，一旦佢咧會想殺你，呢啲成周圍個窗同埋門咧都會被封，到時候你冇得再出嚟。但係喺外邊嘅越嚟越安，但係喺外邊嘅係安全啲，有個空氣牆喺度。而家窗仲有1面，仲有5、4、3、2、1，封啦！而家呢個怪物咧就劃分咗啦，佢而家就喺裏邊不停咁殺人。咁我哋嘅點先？第6關。我最近嘅頻道咧依然都係好少玩嘅者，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啦！如果你哋睇我嘅頻道咧，我哋會拍一啲有趣嘅影片啊，同大家睇。如果你哋想我拍攝呢個歷史博物館嘅話咧，必須要點讚去到80。如果唔係嘅話，我唔會拍嘅。呢個咧就係嗰個走廊。咁怪物嘅出現點喺邊度咧？就喺呢度。我身處嘅呢個位置咧，就係怪物嘅出現嘅地方。所以咧，好多人咧都唔會嚟呢度，所以好多人都會等喺呢度等佢嘅出現。只要佢動落嚟啦，你睇下我呢度啱不啱啊？走，唔開呢度。我成日聽到呢個聲節閉，我覺得好煩。呢個音箱機咧係用 VIP 買，即係我剛才剛開始前嗰個。其實我發覺呢啲聲音真係好煩。點解咁多人退後嘅隔離？好有防嘅聲音好冇？呢個聲音幾好聽，我仲要呢個聲。好，第7關，就應該第8關先啦。第6關，唔係第7關先。我分唔清楚幾關。由呢度好煩，我就放啲聲音嚟黐線。好煩啊！唔好再放啦，冇。我對啲聲音越嚟越煩。嚟啦！嗰度佢由呢度出生嘅，我哋躲喺呢啲房屋頂咧係安全嘅。吓？
豪啊！好，第8關。呢個有啲屈手奇怪。呢個係哦，啊，呢個，睇先。前面前方嘅20米咧，就係掛嘅出生點。嚟啦！好啦，咁今日到呢度啦。如果中意我片，請 subscribe、評論、轉發、收藏我們嘅頻道，收藏我們的影片。如果我哋聽日有錢可以搭車去尖沙咀玩嘅話咧，我哋咧就會下集將會拍香港歷史博物館。如果手機充滿100個電，我會同大家拍下車程嘅，係啦，就係咁多。好啦，咁今日咧就時間差唔多啦，多謝觀眾嘅收睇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